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阿里夫博覽館第48彈嘅 Part 2，繼續烙印戰士呢個話題嘅嚇。而家大家眼前見到咧，呢個咧就係格里弗斯嚇，咁咧就係或者以前我都有啲睇動畫嘅時候都譯過做菲力斯咁樣噶呢個咁樣，咁就譯翻嚟嘅啫嚇。佢呢個佢個人物個名嘅就係呢個啦嚇，就係呢個。字頭呢個字嘅嚇咁樣啦，咁啊格里弗斯啦嚇，我當佢係咁啊烙印戰士嘅。咁呢個咧係1:6嘅 scale 嚟㗎嚇，咁咧就係嚟自呢一個咧係 V0 嘅出品啦嚇咁樣。咁1:6嘅可動嘅呢啲 figure 咧，就暫時嚟講咧出得比較多烙印戰士嘅都係 V0啊，咁所以咧。其實就暫時嚟講咧，都無出其右。咁我都幾中意1:6呢一個size 嘅。咁烙印戰士我亦都好中意嘅，咁所以咧就訂咗佢翻嚟啦。咁其實就唔係咁多廠牌即係願意出呢一套動畫或者係呢一套漫畫嘅一啲 figure 咁樣嘅嘢嘅。咁所以咧就。佢肯出咧，咁其實即係我都肯買啊咁樣，咁咧就而家咧發覺呢個袋呢應該有啲難拆喎，呢個黐實，佢入邊有啲黐實咗啊，好搞掂係啦，咁咧掹咗個袋先俾大家睇下呢個嚇咁樣，好咁咧睇到嗱，其實咧佢呢個咧係有少少咧燙咗啲銀色嘅呢一個嚇，咁咧就呢個格里弗斯啦，咁呢個咧呢個格里弗斯咧個版本咧就係咧呢個新生嘅英之團嘅版本嚟㗎嚇，即係咧呢一個咧唔係第一個時期嘅英之團咧，有話格斯喺在場嘅，即係喺在內嘅嗰個英之團嚟㗎，即係咧已經係經過咗獻祭啊嗰個儀式之後嘅消滅咗英之團之後，呢一個咧係重新再嚟過。咁英之團嘅成員就唔同啦，同第一代嗰陣時嚇，咁嗰啲都係人嚟嘅，但係第二代嘅英之團咧就係邪惡嘅，即係佢好多嗰啲怪物啊喺晒裏邊咁樣樣噶，咁但係咧仍然係由呢個格里弗斯咧做呢一個嘅領隊咁樣樣嘅嚇，咁咧後邊咧就係呢一個係佢冇戴頭盔個樣啦。咁其實咧前期同後期嘅格里弗斯喺英之團裏邊嘅呢個裝甲嘅外形嘅話咧，其實咧係有啲唔同㗎嚇。後期呢一個啦嚇，呢個英之團重生嘅呢個版本咧，呢個嗰個件盔甲咧係比較華麗一啲㗎嚇。咁應該我哋炒嚟睇下咧就可以知道啦。咁其實咧就除咗呢一件之外咧，其實較早之前咧佢都已經出咗咧呢一個格斯㗎嚇咁樣。咁就阿里夫博覽館啦，第一 part 嘅時候講咧。就已經講咗個骷髏騎士先嚇，咁跟住咧其實想講下格斯嘅，但係咧格斯咧我擺埋咗，我都真係未查咁樣。咁或者下一集 Part 3嘅時候補翻呢一個格斯俾大家睇下咁樣。咁咧就佢呢兩個咧就可以講係同一個時期啦。呢一個咧呢個格斯咧，因為你睇到佢隻手已經斷咗咧，咁呢個係有一隻機械手臂呢個嘅版本咧。咁所以呢個咧都係唔係喺英之團裏邊嘅時期嘅呢個格斯嚟㗎啦，呢個咁所以咧就我諗大家如果冇睇嗰套動畫或者冇睇嗰個嘅漫畫咧，唔係好知我講乜㗎。如果大家有睇就會知我講乜啦咁樣。好咁啊，好呢度咧嗱，轉頭翻嚟我開盒俾大家睇啊，轉頭翻嚟再睇啊。好咁咧就開盒，咁佢咧係用咗一個咧就係鞋盒嘅嗰個方式嘅嚇，咁比較易開啲啦，咁一開之後咧就有一個嘅說明書咧，就黑白嘅嚇咁樣。咁咧呢一個咧就佢有嗱，佢有一個豪華版嘅嚇，咁但係我唔知我呢個我應該係普通版嚟嘅啫嚇。咁就豪華版好似唔知喺會場嗰度先有咁樣嘅，咁同埋咧嗰個咧係有兩個頭去選擇咁樣樣嘅，咁咧就。唔緊要啦，我哋睇住呢個先啦。咁咧就好呢個個底殼啦，呢個我哋都唔愛啦。咁啊，好咁咧拎出嚟咧就會係一個嘅吸索啦嚇。咁啊吸索咁啊，主體中間側邊有啲手掌啦，呢度佢個頭盔嚇，啲頭髮啊呢啲咁嘅嘢，同埋有把劍咁樣嘅嚇。哦，咁如果係豪華版嗰個應該咧係有個好靚嘅地台啊，咁同埋個地台上面有啲旗咁樣嘅嘢嘅嚇，咁所以咧呢一個咧應該係普通版嚟嘅啫嚇，咁樣，咁咧就唔緊要啦，睇住先嚇，咁樣嚇我哋咧呢個試下咧打開佢嚟睇啦，咁佢咧
個吸索咧都幾硬淨嘅呢個。好，咁啊拆咗呢個啦。咁咧就我哋首先咧就攞個主體出嚟咧睇下先啦。咁咧校翻部機啦，咁樣咁啊。咁咧呢一個時期嘅即係後期呢個英姿團嘅格里佛斯咧個樣係比較冷漠啲㗎嚇，即係亦都係比較咧係即係已經係一個即係壞人嘅角色啦嚇，可以咁講啦嚇。咁所以咧就個樣咧睇一睇佢個頭雕做成點啦，呢個係相當重要嘅嚇。睇表達得好唔好啊？呢個啊，咁佢又有啲膠紙咁笠住嘅呢個塊面呢度都係啦，呢個有少少啲膠紙封住咁樣嘅。好，咁啊搣開咗先啦。咁真係未開過啊！啲頭髮就套住，咁佢都做得幾好喎個 packing，即係咧套翻住佢啊，即係保護住個 figure 咁樣啦嚇。咁我就搣到呢度啊，咁大家都可以睇下個樣啦嚇咁樣。咁咧就格里佛斯好似個女仔咁樣樣嘅，其實佢咧係一個外形幾女性化嘅一個角色嚟噶嚇。咁呢一個咧做得似唔似咧？呢個就我覺得就呢個都 OK 可以嘅呢個嚇，即係我覺得個樣都算同嗰個漫畫裏邊咧係做得似嘅，尤其是而家我咁樣呢個角度咧就會好少少嚇，但係咁樣正面睇咧都係好似個面有少少闊啊咁樣。咁咧早排咧年頭嗰陣時咧SHF Bandai 都出過一個嘅格里佛斯㗎，咁但係咧個面咧就做得好肉酸咁樣嘅，咁咧就我就冇選擇到佢啦。不過咧今次呢個咧嚇嗱唔好理佢咩先，咁其實咧。睇睇佢件裝甲咯，佢裝甲做得好靚嘅呢個嚇，你睇佢呢啲位嚇好特別㗎，係兩邊唔對稱咁樣啦嚇。咁呢個咧佢係英姿團啊嘛，所以佢有啲翼嘅呢啲表達啦。咁就個金屬感都好重嚇。呢個咧就純一個銀色啫。咁咧就有冇做啲陰影咧？睇落去就應該就冇啦，冇乜點做陰影啦。但係就做得好細緻，同埋咧。嗰隻銀色咧係好反光嘅，同埋啲細緻位啊，呢個咧就係英姿團嘅嗰個徽號咁樣。咁呢啲佢上色都做得幾細緻咁樣嘅。咁就而家咁睇咧，我都覺得幾似喎，即係遠睇少少，同埋個角度咁樣咧就係好啲。頭先我咁樣比較正面咁睇咧，就個面兩邊好似有少少肥咯。而家呢個咧咁就好少少。都算唔錯嚇，佢啲頭髮咧係灰白色咁樣，係長頭髮嘅咁就另外佢有啲配劍呢個劍鞘嘅嘢啦，咁呢啲有啲保護嘅嘢，佢都幾多保護嗰啲紙啊膠嗰啲咁攝住啲地方咁樣嘅。咁原因咧就我諗佢因為佢呢啲位咧比較咧尖利啊，一啲尖利位比較多啦。咁佢係有一件布做嘅袍咁樣，呢件袍咁樣，咁就初步睇都算幾細緻，但係睇到後邊呢啲佢嗰啲衫嗰啲嘅扣位咧呢啲上色都算做得幾仔細嘅。好，咁呢個就我暫時擺開先嚇，咁樣。咁就睇下佢啲配件啦，或者睇下佢佢嗰個嘅頭盔呢個。咁咧就佢嗰個頭盔係有少少咧，好似隻鷹啊嗰啲咁樣嘅嗰啲，即係有啲勾勾地啲位咁樣啊，啲鷹嘴啊咁咧，幾靚喎！呢個頭盔都做得咁樣。咁就佢應該係可以戴上去佢個面嗰度咁樣嘅咁就另外有一啲就有個頭髮啦，呢個係應該有啲唔同，就應該係可以俾佢係呢個係咪喐得定點樣咧？唔知啦，唔同形狀嘅頭髮一嚿啦咁樣呢個，咁啊改翻先。咁另外佢有把劍有把好華麗嘅西洋劍，其實呢把有少少似刀啦，即係呢個形狀有少少似把刀啦咁樣，咁就
哇都好靚喎做得，呢啲金色嘅位啊，呢啲即係有啲好靚嘅即係點講啊，好靚嘅一啲嘅紋路啊咁樣啊，同埋咧佢係鷹之團啊嘛，所以佢好多有啲羽毛啊，即係嗰啲咁嘅表達咁樣嘅筆劍。咦？呢筆劍有少少重重地喎，呢個位佢係應該有膠嚟嘅，但係好似有啲好硬淨嘅感覺啊！呢個咁就如果咁長嘅用膠做咧，純粹膠咧，咁有時咧就會難免會軟啊！即係啲膠會軟。佢呢個咧就做得比較硬身啲，應該就唔係好金屬，但係好似硬身啲喎呢個好，唔好理佢住先嚇。好嗱，轉頭翻嚟咧，我砌好晒所有嘢，再同大家講。轉頭翻嚟再睇。好嗱，咁啊，格里佛斯咧就裝好晒啦，擺喺大家面前，揸把劍啦咁樣嚇。咁咧就轉一個圈俾大家睇下啦。咁啊，我覺得做得相當唔錯嘅。今次 PC 畫咁，同埋件袍咧都幾醒目嘅，做得嚇。咁啊，佢兩種色，入邊係藍色。出邊咧就係白色咁樣嘅，即係有種好似好高貴嘅感覺啊咁樣。咁同埋呢條鐵線咧就係、即係呢個袍咧有鐵線可以造型嘅咁樣，咁就相當唔錯嚇，個質地都幾好嘅嚇。咁咧就好，轉個圈俾大家睇啦。咁啊後邊呢度有啲頭髮啦，咁同頭先啱啱開盒唔同嘅咧，我就幫佢咧換咗個頭盔即係嗰個呢件係嗰件裝甲咁嗰個頭盔啦咁樣，咁好啦，轉咗個圈俾大家睇啦。咁就其實全隻嘢咧，佢嗰個嘅個裝甲咧，嗰個質感都係做得唔錯嘅，個金屬感係幾夠強咁樣嘅。咁咧就好，咁我擺定咗公仔，再搞翻好少少個鏡頭先咁樣。咁其實佢都係有氣勢嘅嚇，咁咧就揸埋把刀啦或者劍啦嚇，咁呢個咧就更加有氣勢嚇。咁佢呢個裝甲都係好特別嚇。咁咧，但係咧佢今次做得好精彩嘅一個地方咧，其實我就覺得咧係佢嗰個嘅頭盔啊嚇。咁啊，依家咧嗱咁樣你會覺得咦，佢呢個頭盔好似好怪咁樣嚇，但係其實佢做得幾好㗎，隻眼嗰個位咧，即係你可以睇翻入邊佢嗰隻眼啊。咁樣睇翻入邊嗰隻眼啦，同埋咧有啲頭髮啊嗰啲位咧，咁佢都係可以睇得翻，咁就嗰個面咧同嗰個頭罩嘅個夾得都幾好嘅嚇，個嘴咧咁可以睇翻啦，咁啊包咗個下巴咁樣嘅，咁呢啲咧我都覺得佢係做得幾好嘅嚇，即係嗰個夾得唔錯啦。咁其實咧，佢呢個頭罩咧最精彩嘅地方咧，就係佢可以咁樣打開啊，咁樣。咁我睇翻個人嗰個容貌啊，咁樣，我覺得呢個形態咧係最靚，我覺得啊。咁佢既有一個好似着住件裝甲嗰種感覺，但係都睇翻個人嗰個樣啊，咁樣嚇。咁同埋咧就佢呢啲位咧包一包翻佢塊面咧，就感覺咧塊面冇咁肥大啊，咁啊就尖尖地咁樣。咁呢個形態其實係幾靚，做得幾好嘅嚇。咁就亦都睇翻佢個面型呢啲，咁其實個鼻哥高高咁啦，有啲外國人嘅樣嘅嗰種感覺啦嚇。咁就佢咁樣可以就閂翻埋，其實幾好喎。呢個我覺得佢呢一個頭罩同佢嗰塊面個面咧夾得幾好咁樣嚇。咁啊相當唔錯，呢個做得都幾出色喺呢個位咁啊。好，咁咧就另外可以睇下有啲可動啦，或者係咁樣。咁佢個頭咧就可以兩邊喐，呢個係冇問題啦嚇。咁咧就另外呢個頸呢個位咧都有一個可動嘅位嘅，都有一個可動嘅位可以喐得啦咁樣嚇。咁就但係唔係太多嚇。咁佢個頭咧可以昂高啦嚇，咁樣嚇。咁咧就個幅度唔算好多，但係有響度嘅嚇。咁另外咧就其實呢一個位同埋呢一個位咧都係一件裝甲咧可以喐得嘅嚇。但係咧呢邊呢件咧就有少少鬆鬆地嘅。咁你隻手咧抬高時候喐咧，咁啊可能有機會會甩出嚟嘅，試下先嚇。咁但係咧其實咧佢好容易都可以擺到咧呢個90度角啦嚇，咁樣。
係唔錯嘅嚇，佢嗰個手嘅可動個幅度咧係做得幾好嘅呢個嚇。咁就另外呢啲手咧佢膊頭呢啲位咧就即係可以咁樣向前喐啦，隻手當然係。不過而家我揸住呢把刀有啲論盡啦，咁佢咧就可以即係向前擺啦嚇。咁呢啲其實冇乜問題嘅，幾好㗎都。其實佢手個幅度咧真係做得唔錯嘅嚇，我覺得。咁咧就呢啲位接埋咧，亦都可以接埋咁多啦。咁其實咧佢隻手咧呢啲手掌呢啲位咧擺上個頭塊面嗰度都得嘅。咁所以咧證明佢咧係做得相當唔錯嘅呢個嚇。咁對於佢擺一啲 pose 啊或者擺唔同嘅動作咧，係相當唔錯。其實格里弗斯咧都出過一啲固定姿勢嘅 figure 嘅，咁嗰啲都做得唔錯㗎嚇。咁就因為佢一啲固定姿勢，有時擺啲袍咧好飄逸啦，或者有啲裝甲嘅描繪咁樣嘅。但係咧呢個可動方面咧就嗰啲當然係冇啦。咁但係呢個咧佢嗰個可動咧係做得唔錯㗎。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話格里弗斯呢個角色咧以可動 figure 嚟計，仲要12寸嘅話咧，咁我覺得呢個咧算係做得最好㗎啦，應該嚇咁樣。好，咁咧就啲手可以喐動啦嚇，呢啲佢有呢啲位都可以轉動嘅嚇咁樣，咁所以咧佢個可動係做得幾好嘅隻手嚇。咁就唯一要講咧就係批評咧就係佢嗰個身體咧呢個軀體嘅呢個地方咧嗰個嘅可動咧係弱少少啦嚇，兩邊轉咧係冇乜嘅嚇條腰嚇。咁不過咧就有少少可以向前向後咁樣樣咯嚇。咁同埋咧，佢呢一件嘢咧就係呢個裝甲咧係軟膠嚟嘅嚇，咁形成咧佢隻腳咧就可以撐得嚇。不過咧佢隻腳遞高嘅時候咧，大家要留意小心啦。一嚟咧呢度有啲位咧係會撞到嗰個嘅佢孭住把劍嘅呢個位啦。咁但係你喐一喐咧可以就一就佢，但係咧佢隻腳咧好多呢啲咁嘅尖位嘅嚇。呢啲位好多呢啲尖位咧，佢係容易咧即係刮花啊，或者撞到咁樣嘅。咁所以咧呢個要留意啦。咁不過隻腳咧，我就覺得佢係可以90度嘅，但係咧我就唔踢到咁高啦。咁樣，咁佢隻腳咧向後屈咧都有一個好大嘅幅度嘅。咁都係唔錯㗎。不過咧佢有個位咧都幾鬼麻煩嘅，就係佢隻腳踭後邊咧有一支嘢嘅。呢支嘢。咁咧呢啲嘢咧佢係做得好幼細，但係咧佢係軟膠嚟嘅。呢個位呢個咧係一個好精細嘅位嚟嘅嚇。咁咧就佢咧呢個位咧就呢啲咧我諗係佢見騎馬嗰陣時咧愛嚟咧即係吉個馬肚咁嗰啲位嚟㗎。咁呢個係軟膠嚟嘅，但係咧相當幼細，亦都係有啲尖咁樣樣啊。咁咧屈接嘅時候咧要小心留意啦。咁但係咧佢隻腳咧係可以向後屈咧。屈到一個唔錯嘅幅度㗎，其實幾好㗎。我覺得佢咧應該係擺啲單膝跪嘅姿態咧，其實都擺到咁樣嘅，咁所以咧佢嗰個可動性咧其實係做得唔錯嘅，隻腳都 OK 嘅，咁樣，所以咧佢呢個咧擺好多唔同嘅pose 嗰啲咁咧都好容易做到啊！呢啲位可以轉得咁樣咁就呢啲位有啲布質嘅，布嚟嘅，呢個裝甲嘅下低都有啲布質咁樣樣嘅。個質感係做得唔錯，呢個即係就唔會話成件嘢你覺得佢好似個機械人咁樣，就唔會，因為佢有啲位咧都係有啲布嘅質感啊咁樣嘅，咁所以咧平衡翻件裝甲嗰個感覺，其實我都覺得佢幾好噶嚇。不過啲尖位係比較多啲嚇，件裝甲咧啲尖位咧比較多啲嚇，咁我玩嘅時候要留意多啲啦咁樣。好，咁咧就把劍，其實把劍咧係可以咧收納翻入去嗰個劍鞘裏邊嘅或者個劍鞘有啲人叫做咁樣，咁咧就可以收翻入去咁樣樣嘅咁咧就佢亦都提供咗好多有啲唔同嘅手型俾你啦，譬如有啲係呢啲手指嘅左右嘅都有呢啲個手型都算做得唔錯嘅，做得幾好嘅呢個咁樣。啲手型算做得幾靚嘅，上面有啲紋路咁樣咯做得幾好。入邊咧就黑色嘅咁樣，做得幾好啦。咁就佢有唔同嘅手型俾你咧，握劍咁樣嘅，有時擺劍嗰個方向有啲唔同啦。咁另外咧就有呢個嘅俾你替換嘅一啲栽位啦，斷咗栽可以換翻咁樣樣嘅。
咁就嗱，總括嚟講咧，我覺得咧今次呢一隻嘅格里佛斯咧係做得唔錯㗎嚇。咁啊，比起上次嗰一隻嘅骷髏騎士咧係做得仲要好咁樣㗎咁樣。咁同埋咧佢嗰個都幾有氣勢，件裝甲啊咁樣嚇，配合得幾好，劍袍。咁佢咧落印戰士裏邊一主要嘅角色咧，通常都有劍袍嘅嚇，咁樣咯嚇。咁啊，即係好有氣勢咁樣嚇，相當唔錯呢個嚇。好，咁啊轉頭翻嚟咧可以比分啊，轉頭翻嚟再睇啊。好啦，咁啊又到比分嘅時候啊，咁就比分之前補充翻少少嘢啦。咁其實就嗱，依家咁佢可以咁樣拎住個頭盔都得嘅，咁同埋我幫佢換翻個成個有頭髮嘅嗰個頭吊啦咁樣。咁其實咧佢都有少少藍色嘅，去掃咗啲藍色落去上面咁樣嘅。咁但係主要咧都係灰白色啦。咁就其實個頭盔可以咁拎住咧，其實唔使 bootleg 都 OK 㗎咁樣。咁就佢嗰個頭髮咧嚇，呢啲一嚿嚿嘅頭髮咧就有3撇咁樣嘅，同埋佢係可以造型㗎啲頭髮啊，都有一啲鐵線啊嗰啲咁嘅，可以有少少做翻啲頭髮好飄逸嘅嗰種感覺都做到嘅嚇咁樣。咁就另外把劍咧其實可以完全收納翻喺個呢個位置嘅嚇，完全收納喺入邊都得㗎。咁啊，我當然你擺入去時候要走個位啦咁啊。成把擠晒都 OK 嚇咁樣，咁就不過當然啦，個腰間好似多咗嚿嘢咁樣啦嚇，呢個收納晒係啊 OK 好，咁啊同佢擺翻個 pose 啦嚇，咁就菲力斯嚇或者呢個角色咧，咁其實咧佢係一個咧即係好有抱負嚇，咁啊好有理想嘅人嚟嘅嚇，咁啊個理想好遠大嚇，咁就佢同格斯咧就好唔同嘅，就係佢要達到自己嘅理想咧都不擇手段嘅咁樣，同伴都可以犧牲嘅。同格斯調翻轉，格斯咧就會將同伴放喺首位㗎，咁啊就自己冇乜話想做到啲乜嘢嘢啊咁樣嘅。咁其實咧呢一個咧就係呢兩個角色兩個主角入邊最大嘅分別啦嚇。咁所以咧好多時漫畫同埋一啲嘅動畫入邊咧都係將兩個唔同嘅人嘅角色咧嗰個好分明嘅嚇，咁佢哋能夠即係兩個方向好唔同咁樣，咁個故事先有得發展嘅，即係好似有矛盾位出現啊咁樣。咁所以咧呢個 figure 我覺得咧係好做到嗰個嘅呢個菲力斯咧，佢嗰個嘅一種即係好有氣勢啊嚇，即係一種有一個好高尚嘅，佢自己認為啊好高尚嘅一個理想啊嗰啲咁樣樣嘅。咁佢咧做到晒呢個氣勢出嚟㗎，咁所以咧我都幾欣賞今次嚇。咁咧喺原著神髓嗰方面咧，我俾佢咧係10分㗎嚇。好啦，風格特色嗰方面，今次咧個可動性咧佢係做得唔錯嘅嚇。除咗個軀幹之外咧，其實個頭啊、手腳嗰啲做得唔錯嚇。啲配件咧都設計得幾好㗎嚇。咁就係啲頭盔啊嚇，咁可以走翻個面型啊，同埋嗰啲眼位啊、啲頭髮嗰啲都可以顯露翻出嚟啦。咁另外嗰啲劍啊呢啲位咧又可以收納翻啊樣嘅，咁有唔同嘅手指手型啊，咁咧都做得 OK 啊，咁所以咧係呢個風格特色嗰方面咧，我俾佢咧係9分嘅嚇。最後啦，物料嘅耐久性啊，咁其實咧就其實都冇咩大問題，但係咧最大問題咧就係啲尖削位啦，同埋因為啲尖削位咧都比較咧幼細嘅嚇，呢啲位啦嚇，譬如同埋隻腳踭後邊呢啲位啦嚇。咁另外咧，呢啲裝甲嘅呢啲尖位咧都好多㗎，都係有少少脆弱嘅嚇。咁玩嘅時候又有譬如你塊布，如果你唔知道勾住佢咁樣嘅話咧，有機會整爛嘅嚇。咁所以咧玩嘅時候要留意啊。咁呢個扣佢1分啦嚇。咁咧3個分加埋呢隻 figure 咧係值28分嘅。呢一集嘅阿里夫博覽館又告一段落，下一次好玩嘅玩具再同大家玩過，就同大家傾過係咁先，拜拜。